有技術得噶嘛，唔係一日就話自己失業高同埋唔想俾人管係唔得㗎。咁你哋話成日話即係話又話咩嘢失業率高，呢邊幾多崗位燒鴨啊，所以就咁嘅價錢，15蚊半隻，係啊。早晨，各位觀眾，而家朝頭早8:13，我哋啱啱喺酒店出嚟，飲早茶。我呢度唔入得㗎。哦，就喺酒店隔離呢度飲早茶嘅啫。咁個24小時，琴晚我10點鐘落嚟經過嘅時候，見到好旺嘅夜晚黑，旺過朝頭早。佢哋喜歡飲夜茶，可能又或者收工咁啊過嚟食晚飯啦。而家咧就小朋友返學，我唔係，呢個叫禮樂軒茶居。各位講下個酒店都幾好啊，夠大。首先呢間酒店個房間好大，然之後冷氣又好凍，同埋我哋好中意佢咧，就係俾到一張卡係取電卡，咁啊擺住喺嗰度咧。咁你就算好似我哋咁出咗去翻嚟都有冷氣，包括咧中午啊剪好啲片啊撈緊出嚟嘅時候或者上傳啊，咁佢有電啊，咁咪一樣都可以做得到咯。呢個第一個，網速都夠快，同屋企差唔多，即係同我屋企差唔多。咁然之後都可以，都算幾安靜嘅，熱水啊各種都好足嘅，乾淨啦，係啊，幾好幾舒服。咁啊落嚟買嘢又得，不過我哋冇落嚟市區老城區行啫嘛，去咗嗰度，諗唔到嗰度咁熱鬧。咁啊講下等陣嘅計劃。等陣咧，我哋飲完茶之後翻去執行李，就喺嗰度大旺嘅地方。咁咧就係話嗰度就係令到四會有咁好經濟嘅其中一個環節一個地方啊，開發區。咁第二咧，我哋去大旺可能甚至乎會買少少餸添。然之後就再過去一個叫威井嘅地方，咁啊係觀眾話，不如過去嗰邊睇下啦。咁其實最初我哋係諗住去埋廣寧同埋懷集，其實懷集嚟到嘅時候，我已經決定咗唔會去㗎啦。呢度咁旺係咪？懷集亦都好遠，但係廣寧咧就只能留待下次，因為四會原來都咁多嘢玩，咁多嘢睇，仲有好多商場、好多老城區、好多小食店，我哋都未可以完全都。其實即係你話後生啊，後生，我一個城市躺平。四會係一個唔錯，因為佢除咗真躺平之外，仲有啲產業咯。係。好大嘅產業。係。即係個意思就話，就算啲後生都唔使湧出去大城市做工，留翻喺度都有啖飯食。唔止有啖飯。唔止有啖飯食添，係。咁又有茶飲啦嚇，我哋去睇嗰啲行業咧，佢有某啲環節門檻唔係好高，咁你去做商冚梗係要10幾年經驗啦，唔係話一陣就識，係啊。咁但係你話如果做銷售嘅，哇！我攞個鋪我都開得㗎，其實你學幾日啦，咁點都要你問下行家，請人哋行家飲下茶咁嗱，呢個幾錢？呢個幾錢？咁你來貨係100蚊，你賣200蚊咁。或者你喺度攞貨，你賣去第二個城市。係啦，喺度攞貨賣去第二個城市。係啊，廣州好多都係喺度攞貨㗎。廣州好多都係攞貨。係啊。即係你嗰個親戚都係喺度攞。南海嗰個又係即係佛山嗰個又係。即係連南海、平洲嗰啲都係喺度。呢度就係集散地，因為呢度唔係產出地嚟嘅，冇可能你話呢度集作到啲翡翠，唔可能嘅嚇。咁但係都係外國嚟嘅，嚟到呢度集散好多㗎。原來而家我哋整好壺茶先同大家接落嚟咧，同大家講下賭石。咁其實我哋梗係唔知，但係我都係睇啲影片睇翻嚟嘅。琴日我睇到一個就係呢度嘅老闆，咁啊去買咗嚿石。嗰個老闆咧，嗰個博主咧，佢拍出嚟咧，佢係一個中間商，即係幫人喺 A 地方攞咗嚿石嚟到呢度。開個價錢，佢就唔開石嘅，佢就賣俾人嘅啫。咁佢就中間賺差價。如果係開得靚嘅，佢就會幫人哋收翻呢嚿石。開得唔靚咁，貴客自理㗎啦。咁咪純賺？咁唔係嘅，人哋贏咗人哋嘅事嘅啫，係咪先？即係開出嚟，哦呢度裏邊啦，呢度有嚿金啊，我賺唔到錢，我100蚊賣俾你，但係你輸咗就100蚊，但係你贏就10000蚊，咁嘅意思咯。咁如果係靚嘅，我可以幫你收翻，係咪？嗱，如果呢度一開出嚟係黃金嘅，我可以幫你收翻。
啱嘅話，咁佢哋好多嘅。首先咧，佢哋要有一嚿石喺度啦，咁啊喺度分析啦，開咗個窗口咁啊整啊各種去估計佢裏邊有冇翡翠啊。然之後咧，咁啊大家決定咗啦個價錢啦，啱啦買啦，咁咧就去揾師傅開。個師傅咧係有啲專門嘅機器開，好似琴晚我哋係見過嘅。全部都係。佢一路開咧，佢哋嗰啲人話，如果係開得好快嘅咧，基本上就有好嘢㗎啦。咁同埋咧，如果係開得好嘅師傅技術好嘅咧，估計得啱嘅咧，就可以更加保值。如果開錯咗，原先一嚿好靚嘅石咧，可能俾佢開錯。咁好啦，仲有其實都有科學參與落去嘅。佢哋點咧？就即刻去敲咗個邊好邊皮嗰啲，就即刻攞去檢測，其實就係嗰度啦。我都認得，但係佢冇寫地址出嚟嘅，即刻檢測。咁啊，大概2個鐘頭到，咁啊佢會寫住係咩石，好科學嘅。咁啊話俾你聽，其實都估計得到，係贏咗定輸咗嗰啲，包括嗰啲石啊，去檢測嗰啲都係30蚊嘅，即刻檢測得到俾你，成個產業鏈齊晒。冇錯，而且有觀眾可能會話：喂，國家會唔會管？喂，大佬貴客治你話飲茶阿伯咁梗係唔得啦！呢啲玩得呢啲嘅都唔係話普通人嚟㗎啦，係咪？咁嘅真係我都好意外喺呢度見得到啊！即係以前都係睇人哋雲南嗰啲一開完贏咗咁就歡天喜地，輸咗啊攤喺笪地咁喺度揼心口咁啊嚇，流晒口水咁。原來都有喎呢度，係啊，賺得好深。咁每個環節都有錢賺。咁你每個環節，只要你懂，你都有錢賺。唔識好似我哋啲咁，就算真係要參與落去嘅，咁你買個鋪頭賣，或者攞塊賣咁都 OK 嘅。你諗下，尋日我哋嗰度嗰啲玉啊，全部都係批發嘅嘛，200、300嘅。係啊，你啲來貨係幾多錢咁，你咪開價啱咪賣咯。200，喂，你轉可能去到人哋咁啊600一支咁一粒嗰啲200咁樣。呢啲又要睇心頭好嘅係咪？你用乜嘢啫？嗱，咁一粒嘅嘢，咁你一支咁鑲落去咁啊。冇錯，我哋講翻飲食啊，禮樂軒茶居24小時茶市。呢度好啊！住呢度好啊，揀呢個酒店好。如果揀翻琴日嗰個酒店咧，就去停車場近咯，因為你架車就停喺嗰度，隔一個閘就係裏邊住嗰個屋啦。唔好搞啊！嗰啲下次先啦。嚟睇下食乜嘢？牛肉大包、月亮蝦餅，得意喎！牛肉串咧，呢邊好中意食牛肉㗎。呢啲係炸嘅，雞米花都有添嘛。芋絲春卷、牛肉串呢個，仲有燒賣啦、蝦餃啊呢啲就。佢哋呢邊咧飲茶好中意食豬腳薑嘅。好彩你琴日冇食啫，熱氣到鬼咁，太熱氣啦，唔夠膽食。我都係啊，不過我唔中意食豬腳薑。你睇下你個大個。牛肉大包係嘛？定牛肉串2選1啦。大包啦，試下啦。再嚟就係 XO 醬炒銀針粉喎，主食可以叫呢個喎。芋絲糕我見隔離阿姨都有食嘅芋絲糕。食嗰個太好啦。係，咁啊炒銀針粉、缽仔飯同埋燉湯都有。菱糕上邊有隻龜嘅桂花豆花龜苓膏係咪你想食？個嘴生咗瘡，個嘴外邊生咗瘡，所以龜苓膏啱啦，非常啱。咁啊落單啦嚇，都幾多嘢食啊！嗱呢邊都仲有啊，南瓜蛋撻都有喎。落單啦！落單啦，你決定啦。係數碼定咩？應該剔嘅，應該係剔。你嘅點心就到咗啦，凍下個嘴啊！原先想叫龜苓膏嘅，但係睇上去好似好甜，咁啊所以要桂花糕。我唔中意煉奶咁。呢個唔會太甜。可以啊！一層一層幾靚。椰汁嚟。
好香椰汁味。接落嚟腸粉都到咗啦，係嘅，飲茶又係食腸粉，平時喺市區都係食腸粉，不過係有唔同嘅。呢個似上次喺台山食到嗰個，呢個都幾靚睇落，好靚。都幾靚。仲有一個大包，呢個大包咧勁啊，裏邊係牛肉餡料嘅腸粉先啦嚇。哦，就係呢種。就唔係話睇上去係好食嘅。因為我都食過咁多啦，因為淨係靠睇咧都應該睇得出嘅。呢啲咩雲浮腸粉啊？呢度上嘢真係慢，可能人手不足呢還是係咩原因咧？咁都啱嘅，唔係咁預製，即係嗰啲已經整好晒搬上嚟嘅啫。好似桂花糕其實就已經係整好咗搬上嚟嘅，佢擺好個造型就得嘅。呢啲咧就真係要蒸同埋拉嘅。又好香油味啦，麻油啊，但個豉油唔算太鹹喎。呢陣時我哋落得少啦。咁你落多啲啊？唔使啦，得啦。嗰啲肉咧係有肉味嘅喎。好似麻油。啲花生油。咁樣可以成條夾起，哇！又滑啊嘛。滑啊！滑。喺邊度話嚟㗎？嗰啲係順德。係啦。如果佢葱再落多啲咁就更好。其實四會呢度咧仲可以爬山嘅，咩精山係咪好似叫？有嘅，有旅遊景點。有幾個添啊，仲幾多㗎。其實只不過我哋唔中意去呢啲地方。我哋唔中意爬山，大家如果喜歡爬山係可以嚟。有啲人要佢。嚟四會感受下。係啊，佢一定要去嗰啲旅遊啊，點樣爬山啊咁。咁我哋上次去萬綠湖行嗰幾級樓梯，佢已經話隻腳痛啦，翻到酒店。一次三清山啊！佢後生嗰陣去過一次三清山。哇！痛甩個星期。都頂唔順。痛成個星期啊！我都試過好後生嗰陣，一個星期踢2個鐘頭波嗰啲年代咧，跑極都未索氣嗰啲咧，我都試過去過白水寨，好斜㗎，都好辛苦。白水寨梗係冇乜嘢啊，我去過。係咩？係後生，最主要都係後生。咁啊，就係四會呢度咧，都係有得遊山玩水啊！真係。年紀大冇。咁咩？所以咧，大家喜歡係可以嚟嘅。只要我哋而家咧食埋個包。係咩餡啊？牛肉餡。咖喱牛肉。黑椒牛肉包啊！我第一次食。包嘅表皮係好柔軟嘅，摸住嘅時候，大包嚟嘅，裏邊有啲肉，都幾靚啊！試下佢。黑椒餡嚟㗎，嗰啲係。其實朝頭早如果簡簡單單咧，食一個咁嘅包已經夠飽嘅。佢啲餡都係咁，黑椒有少少辛辣，裏邊啲肉又唔係好肥，有啲咬口嘅。肉點會肥啊？但係有啲好肥啊！尋日嗰啲嗱，呢個肥牛㗎啦，幾好食。冇咁肥係，中國嘅冇咁肥呢個。幾好啊！四會有山有水，佢牛肉肥咧係要買咁貴蛋白質俾佢焗，因為要食好多蛋白質啊，牛都要。我哋今日埋單係50幾蚊，55蚊就。嗱咩三籠嘢，你就算幾多籠嘢，咁你都係70㗎嘛，好似尋日咁。我哋又嚟到四會一個新區啊，呢度叫做大旺。咁我哋咧就去行下市場，咁啊帶就附近大家周圍睇下咁嘅。而家係啱啱過咗10點，仲有招聘啊，咁勁咯，駕校哦，工廠啊36蚊，有技能。有技能嘅。你冇技能，都有啲汽車廠啊咁啊好多嘅。有冇有找工作？ 10零蚊啊，搬都搬到。仲有好多廠，非常多非常多，有稀音嘅，
6000添啊！小鵬啊，小鵬係啊，小鵬喺呢邊亦都有廠嘅。小鵬5000，30蚊一個鐘啊！30蚊一個鐘，哇！有技術得㗎嘛，唔係一日就話自己失業高同埋唔想俾人管係唔得㗎。有咩啊？5000幾啦，到8000。汽車配件。對。哦，呢度少。咁你話成日話即係話又話咩嘢失業率高？幾多崗位嚇？好多啊，同埋好多人揾，同埋有好多人請，好多廠，地會幾好，肇慶，佢主要係肇慶。咁啊，仲有嚟有唯品會咧，有拼多多啦，嗰啲大廠係喺晒呢邊嘅，即係出名。你做工，你聽見呢啲名啊，後生仔都覺得可以。起碼福利保證啊嘛。係啊，有保證啊嘛，唔係嗰啲山寨廠啊，真係山寨廠。汽車㗎啦，汽車工業啦，嗱前邊又嚟緊一部啦，小鵬嘅。因為佢呢度咧，大部分承接嘅就係廣州嗰啲外溢出去嗰啲。嚇，廣州唔會做車廠，廣州做唔到嘅，因為排污啊唔得。咁佢咪移過嚟呢邊做咯。咧都工資都可以啊嗱。工資可以啊4000幾啊！我哋入去市場行下，如果有啱就買啲，冇就轉個地方。呢個市場據說都係好大嘅。咁而家10點可能冇人，唔知啊。同埋仲有肇慶呢邊咧，感覺上冇咁熱。幾錢間？賣幾？6蚊。6蚊一間。好靚嘅，你放心。大哥。龍眼。係嗰啲。係好大粒核。你決定買一抽龍眼，食飽飯食少少好啦。夠。阿姨啊，攞部單車拉出嚟賣嘅。係啊，出嚟人。阿姨。出嚟人啊，好好。嗱，後邊仲有一隻好醒目嘅貓咪添。哦，但係咧有種情況啊，大家睇見下呢度市場，可能我哋未入到核心區域，又或者係過咗最好時候，大家係前邊係，但係大家發唔發覺咧？唔算話係勁多人嗰種啊，可能好多人喺呢度啊，喺呢間廠度做緊工啦。咁啊，而家又唔收工，係啊，會唔會咧？啊，拋個答案，拋個問題俾大家啦。早呢啲檔口都應該係有做早餐嘅。如果今朝冇喺嗰度飲茶，過嚟呢度食早餐啊！潮汕特色豬雜粥水果店喎，呢度又係水果店。咪西瓜前邊又有。呢係石劫6蚊。啊，呢隻石劫6蚊，鮮牛7蚊。啱先6蚊都係6蚊。都係6蚊哦。係啊。好啦，嚟到呢度咧，就見到2個字啊！之前咧就話有觀眾話，想去叫我去嗰度睇下，咁佢打錯字，打咗威並，咁其實咧應該打威井嘅，咁但係咧而家咧就已經變咗呢個名啦，咁啊唔喺呢度啊嚇，但係咧就威整，我哋等陣要去嘅地方，越行越入都多啲阿姨喺度賣菜嘅。隔離嘅阿姨賣菜，好多貓咪嘅，好多呢邊有好多阿姨喺度賣菜嘅咯。咁啊，唔係大城市核心地段咧，就會多啲呢啲嘅啦。哇，燒鴨啊，15蚊半隻，買翻去今晚食啊？得唔得？食啊，今晚食啦。得唔得？怕又話退嘢？唔怕，咁靚15蚊半隻喎，仲要。新鮮燒鴨啊，所以就咁嘅價錢。15蚊半隻燒鴨喎，係啊，先一隻掛住喺度喎。嗱，講清楚呢係燒鴨嚟啊！我出嚟呢度睇下。嗱，呢個咧就係我哋先頭買嘅燒鴨啊，15蚊咁啊，發咗喺群組俾啲觀眾睇喎。一係嚟自紐約嘅，佢就話：哇，喺紐約賣18蚊美金咯，冇得咁比嘅你。我就覆佢，我話就等於同阿蘇炳添對比跑步100公尺嗰個距離咁啊，差唔多嘅。呢個係4回，同紐約嘅租金係嘛比較，其實差唔多係咁嘅差距㗎啦嚇。可能冇咁大啦，短啲咁啦，短啲咁啦。啲物價都確實唔係太驚人啊嚇，落到嚟下邊啦，而且該有嘅都會有，人多咧自然就唔會貴㗎。我發現有一個規律就係，即係除咗門口個阿姨氹下佢開心啊嚇。啊！冇啲咩苦瓜芥菜。佢嗰條脷已經損晒啦，所以咧就要買啲涼嘅、清涼嘅。以毒攻毒。以毒攻毒啱啊！老闆。啲涼瓜啊嗰啲咁係嘛？有好多水果㗎，哈密瓜已經有㗎。咁啊係，而家已經係7月㗎啦，就農曆7月啊嚇。咁咧，個個都有中秋節就要食哈密瓜，而家已經開始見到有咯。嗱，你話啱先嗰啲新樓真係21萬，唉，呢啲就真係。呢啲幾錢啊？
冇睇啊！睇過喎，講緊我哋先頭揸車經過佢就，我揸車佢係睇樓啦嚇，睇緊樓價附近嗰啲新嗰啲廿幾萬，啲又唔知幾錢咧。上車再同大家睇，都幾旺嘅喎條街，只不過我哋晏咗嚟嘅。通常阿姨呢啲集市擺檔都係好早開始嘅，咁啊而家已經係收工㗎啦，賣埋啲貨尾佢咁咯。都幾有生活氣息，同埋唔係好鄉村嘅感覺，啲路啊都幾闊啊，電廠啊咩都有嘅喎，貴咗啦，3蚊半呢度買，會有啲狗啊貓啊走嚟走去。呢度都有，都有好多菜，啲涼血啦。呢邊呢啲牛肉都係好受歡迎嘅，懷集黃牛肉啊！我哋今日唔去懷集啦，遠咗啲，都話5蚊斤添嘅。算啦，幫阿姨即係叫做同阿姨傾下偈，開心下咁樣，我開心下，唔係佢開心下。4蚊一隻西瓜仔，呢啲小寶花嚟㗎，要2隻9蚊雞。9蚊2隻都仲驚。茶居嚟又賣埋嗰啲點心添。其實我哋成日講話，哎呀，我哋唔中意嗰啲預製菜，好多人話其實咧所謂嘅預製其實就係呢一種㗎嘛。嗱，你預製係會有啲咩咧？通常咧紅爪啦，餃子啦，啲咩仲有啲煎餅啊嗰啲咁咯，都係預製嘅嚇。要揾到苦瓜啦，4蚊芥菜仔。苦瓜定芥菜？我覺得芥菜咯，即係工廠咁，你會三班倒嘅喎，可能要食飯啊嘛，係咪先？你又揀得煮喎，咁你又可以喺呢度地方解決咯。如果話一家幾口嚟晒呢度，咁你又可以喺市場買下餸咯。不過暫時覺得咧，佢哋都係比較年輕化，未啊喺度成家立業啊咁樣咧，唔多啊，即係拖住個小朋友行過嗰種咧唔多，感覺上係都翻晒學啦。仲有土雞蛋9蚊9一斤。雲浮山林，仲有鮮活嘅禽料啦，雞鵝鴨係嘛？3料應該就係講雞鵝鴨啦。哦，仲有白鴿嘅，就喺度劏咯。啊，俾錢，有啲要俾錢，有啲唔使俾錢，即係佢個鋪頭包埋呢種服務，咁你喺度買得㗎啦。有雞啊、鵝啊、鴨啊、乳鴿啊、白鴿啊嚇，包湯應該係包湯啊。嗰啲順德走鬼嗰啲就唔包湯，幾熱鬧啊嚇，確實。咁至於我哋咧，其實都買咗幾多嘢，又有西瓜，又有燒鴨。好中意食燒鵝、燒鴨嘅喎，我都快靚正啊，可能後生中意啊，老鵝又有。咁啊都有啲外地人嘅嗱，你見到四川涼拌菜知道有外地人嘅啦嚇，仲多添通地擺喺度賣嗰啲鵝啊、鴨啊，好中意食鵝同鴨嘅喎，睇嚟佢哋呢邊入室內行下，但係感覺戶外仲大過室內，但係肉咧就一定係要買室內，20蚊燒鴨，室內又唔算話勁多人。冇話好似西朗市場啊，又或者琴日我哋去賣肉咁多人咯。擺翻啲嘢上架車，呢度樓都多喎，但係好似面前呢啲後邊嗰幾棟就賣出多啲。咁啊，仲有啲舊屋嘅，我哋去睇下樓價。感覺似東莞。似東莞啊，係冇錯。似廣州。冇錯。因為呢邊工廠多啊。係。嗰度話做嗰啲玉石批發似廣州。嗱，仲有呢一個咁啊嚇，但凡咧一多呢啲鋪頭咧，講明附近咧好多人用手機就住嘅人多㗎啦，即係人口嘅密度夠㗎啦。咁咪佢賣賺嗰1蚊幾毫都支撐得幾間鋪頭咧，就一定係要有原因嘅。二手手機買賣啦，即係講明後生多咯。30蚊有215GB 啊，59蚊係280添啊，連寬帶都唔使校嘅。有200幾 G 啊，嗰啲仲校乜鬼啊？上翻車，好多時候咧有觀眾問我哋講咁多樓價，其實個目的係咩？唔通
想啲觀眾翻嚟呢度買樓嗱，好老實講梗係唔係啦其實唔係嘅，即係其實俾個資訊大家。冇錯，一來俾個資訊，二來咧同埋俾你哋對比一下咯，嗱。唔係最重要咧，就係睇下當地人嘅生活係點嘅。嘅，即係嗰個當地嘅生活。譬如話佢究竟一個鐘頭夠唔夠食一餐飯，佢一個月工資夠唔夠買樓，係咁樣一個真實嘅反映，而唔係真係嚟買屋。大佬，我相信微乎其微咯。嚟到呢度，我嘅觀眾會嚟呢度買屋，係嘛？肇慶會有四會都問㗎啦。呢度就幾乎不可能㗎。因為呢種嘢咧，幾廿萬咁樣價值比較大嘅嘢咧，你哋最終決定權喺你哋身上。係啊，我哋又唔係教大家嚟買樓，買不過睇下就不妨嘅，我都冇佣收，對面咁夠㗎，25萬，產權清晰，對面斜斜地嗰度入去，睇唔睇到？即係舊樓咯。嗰度入去就冇對面呢啲咁舊，市場上邊呢啲係斜斜地嗰度入去。90年代嗰啲啊，90年代嗰啲，但係咁喎。嗱，如果你話唔好講話觀眾會咁，其實我知道有觀眾都唔係喺內地啊，係喺內地嘅。嗱，你有個資字啊嘛，23萬你可以躺平。係啊。係嘛？你譬如有啲好似上次有個觀眾同我講話，23萬，佢就係100方啊！即係佢話佢有唔知4000蚊叫類似係咪叫即係社會福利嗰啲啦，每個月俾佢嘅咁樣。咁你4000蚊喺度就躺得平㗎啦。躺到好平啦。躺到好平㗎啦。嗱，呢度仲送埋車位添，裝修到咁靚23萬㗎喎。你仲可以買部車先啊！真係。係咪？23萬㗎喎。香江花園啊，個名仲咁好聽添，叫香江花園。或者喺我哋身後邊啊嚇，先頭俾大家睇話，後邊好似萬都啦，幾好喎。等陣我哋會入呢個商場行下㗎，43啫喎，呢度新好多㗎啦嚇。現新樓嚟，新樓22年嘅。4500蚊啊！咁樣喎。即係佢嗰個成本都要㗎。即係成本啊，建築成本都要裝修好晒都要兩千實拍嘅喎，40幾啫喎。佢如果有啲可能仲要俾埋裝修嘅。佢呢個就咪帶埋裝修咯，可做分房添啊！大陽台3房啊，95平方啊。我都話喺廣州呢啲要加個2字嘅。甚至乎呢啲咁樣，呢個就冇裝修嘅，咁都係30個。咁佢細啲65。係咪？30。即係2000咯。嗱，40萬，40萬，係咪？裝修好啦，呢啲40萬裝修好2房2廳，25年樓齡添，仲要正啱今年就變二手。如果可能喺香港喺後邊要加個0一次，可能一個都好緊張啊！一個0啦，加一個0啦，睇地頭啦，應該唔得喺香港。不過冇得咁比，冇得咁比，冇得咁比。你香港工資啊，咩嘅啫？咁呢度3000蚊，香港3萬係嘛？係啊，咁如果你有技術嘅，又35蚊一個鐘嘅啫，達到。咁附近咧基本上樓價都係咁啊，最平咧就係呢個，走咗去添，2000蚊1平方米啊，爭啲撳唔到佢唔知嘛？係咪真㗎？係啊。係真㗎。花園寫得出嚟假嘅咩啦？係啦。大露台，哇！大露台，咁大個露台就冇裝修嘅，有裝修呢啲叫簡裝，簡裝唔係精裝，冇家私就自己搞掂，梗係你自己買家電，即係梳化啊、廚房都搞掂好晒，廚房啊幫你裝好㗎啦，仲有車位100平方米，21萬，仲要送車位，嗱咁你21萬你就送埋車位啦，咁你一部車幾萬啊新車啦。你如果想買二手，特別佛山最多二手車，幾千都有㗎，唉，真係。隔離呢個又係正德花園又係20萬咯，多到。所以就係話躺平啫嘛，即係其實多一個選擇啫嘛。香港外講翻內地啦，有啲後生仔，喂，你大城市未必揾到工。大城市咧，聽上去就輕香啲。係啊。我廣州喺珠江新城翻工，其實你好似深圳好咩？好唔好意思啊？我會用牛馬呢兩個字嚟形容咯。你住嗰啲屋係咪就日日咁樣趕車，就睇上去係好輕香。但係你喺呢度咁，如果就唔好講話打臨工啊，你但凡有少少技術做先頭嗰啲，唔好話包住啊，5000、4000都夠啊，供呢啲20萬啫嘛間屋。
係。啊！咁其實每個人都會一路往大城市進發嘅，一層一層咁啊，呢個正常。但係咁個大城市睇下你係要點啦。深圳嗰啲淨係出賣勞動力同埋青春嘅咧，就到年紀大嘅時候就被淘汰㗎啦。深圳就係啊，炸青春嘅啫嘛。係啊，咁你譬如話送外賣，咁你有冇辦法以後入到呢啲廠度做嗰啲計件又好，你揀人定係人揀你咧？因為你成本貴啊。130蚊包食包住。係啊，寫埋出嚟㗎啦，即刻入職都得啦，有啲真係。咁你230蚊日包食包住，咁我當你一個月啊，你儲5000啊。咁你淨袋5000㗎嘛，淨袋啊！技術多啲啊，咁咪揾份長工做咯。想嗰啲炒下散嘅咪嗰啲咁樣。其實好似喺深圳，你想淨袋5000，你可能都要成1萬蚊㗎。使費貴啊嘛！使費貴啊！使費貴，買支水飲下都貴啲啦。食個豬腳飯都要20龜，呢度可能係10蚊就得咯。廣州就可能係平200咁，平2000啦，你起碼要8000。我哋要行嘅地方咧就係呢個商場，入去揾個洗手間去咁啊轉 location 㗎啦。咁唔知旺唔旺啊？入去睇下先，寫住萬都超市，仲招租啊！中心啊，即買即入住。哦。啱先4000。即係上邊呢啲咯。係啊，4000咪就係呢個。冇錯冇錯。又有肯德基，又有奶茶店、螺絲粉，啲後生最中意嘅。得咁啊，對面嗰啲20出頭嗰啲咁多選擇嚇。你想揾工作又有。工作又有，我一個廣州人，咁我年齡梗係唔得啦，我話冇乜技術啦，要嚟呢度做咧就不可能咁。但係你話本地咧，就會唔會係全部都要走晒去大城市咧？我相信咧，既然有咁多產業，應該就唔需要嘅，係咪？而且咧，我同大家講啊，嗰啲廠咧，佢哋請人啊，有一啲規定㗎。即係有啲潛規則，如果係本地人咧，佢係會俾佢即係有更多晉升機會嘅，唔係歧視我哋，而係我哋人咧話走就走，本地嗰啲咧點走都得㗎，係咪？幾好啊，老婆喺度講緊。普通人啊，我講緊都係普通人啊，你唔好話高科技。係啊，唔好話高層，你就算3000蚊個月，你都夠買1平方二手啊嚇。如果稍為好少少嘅4000蚊，你又買得到嗰啲全新嘅。咪仲有少少錢剩添，2000蚊一方都有全新啊！我即係啱2000蚊都有，喺路上過嚟嘅時候見到，入咗嚟超市，哇，仲多人過市場，咁梗係因為夏天梗係入嚟超市行啦，有冷氣啊嘛，明碼標價，6蚊一斤，一袋咁。不過呢啲好甜㗎。越出越甜，而家變咗唔甜啦。係啊，因為佢而家以前太甜啦。落嗰啲咩劑物劑啊，而家就變到好似颶風咁樣嘅。哦，有啲酸味先好嘅。係啊，佢以前啊又甜又香嘅。仲大過旺過，琴日我哋去到昌大昌啊嗬，啲燈都光猛啲。蘋果6蚊一斤，店嗰個好鬼酸。好酸。哇！佢係脆咯。仲有小蘋果，幾多選擇啊？人參果。小蘋果，我哋打算再買啲番茄添，3蚊一斤嘅。呢啲係外省嘅，山東運過嚟嘅。喺啲大超市有冷氣，多人行，多人過。啱先市場好多，拍晒烏蠅。就算嗰度平少少都好咧，都係嚟呢度買嘅。嗰啲豬肉一排一排掛晒喺度，絕對唔會話驚有怪味嘅。帶埋啲小朋友嚟行，咁你先樓嗰度，你點帶小朋友行啊？25先，不過市場嗰啲靚啲。市場靚啲。我咧，因為我呢度18啫。係佢市場嗰啲硬嗰仲黑色，呢度白色。如果唔係都賣㗎啦嚇。仲有呢啲好多選擇，好多8蚊8。新鮮紅鱲魚，呢啲咁似嗰啲紅衫魚啊，不過唔係嚟嘅。車翻去我真係買。係咯，4蚊8一盒啊！係啊，嗱嗰個洗咩包好啲都冇問題嘅，佢有冰噶嘛係嘛？4蚊8，臭啊！都係唔好啦咁樣。有海鮮啊！搞到嗰度入邊。嗰個保溫箱臭咗唔好嘅。呢度啲水產特別平，可能因為近江啊，仲平過西朗市場啊。有河運啊，就唔知咩原因咧。之後啲生蠔9蚊93隻啊，25蚊8一斤啲蝦，珠海嘅。可惜啊，我哋就珠海養好多蝦。仲有其他行程可以咪買啲翻去，好多牛肉賣添，包裝得仲好靚喎，好多部位都有喎。係啊，牛骨髓都有啊，嗰個咪牛骨髓啊。10蚊一斤。
啊唔係喎，20蚊一斤嘅喎都要。牛呢一單子價嘅1公斤定咩？ 1公斤38蚊8係1斤，仲勁過煲湯料配埋。幫你洗埋炒係洗乾淨，一翻去一落油鹽炒就得啦，10蚊咋，係啊， 13蚊啦盒。 13蚊。仲有好多已經釀好呢啲蔬菜啊，呢啲肉丸啊，買啲蔬菜，哇平過琴日昌大昌，仲平過路邊。仲平過路邊添。2蚊3毫8啊！而家揸住嗰把菜心啊，嗰、個哦唔係嗰個係係1斤， 2蚊左右。下邊仲有龍鬚菜，佢笑呢邊好中意食呢個。蔬菜一瓜。呢個5蚊。